係咪星期六日呢度都係咁多人喺度？請問一下，這個是什麼角色呢？哦，我就說為什麼眼熟 Spiderman？ 喂，點啊？齊人啊！咁你哋想點啊？我哋要先感受一下呢啲二次元嘅嘢。你幾多年冇試過話你話約人喺動漫星城門口等？20年前嘅動漫星城係咪咁樣樣㗎？唔係，嗰時候我哋去地王啊！喂，暴露年齡添！屌，廣州10大名雞知唔知係咩雞？白切雞、豉油雞嗰啲啊？佛山嘅喎，你佛山10大名雞？我都唔係知啊！喂，廣州10大名雞，番茄雞、醬油雞、馬殺雞，沒有馬殺雞。雞母雞，哇！切人雞，山椒雞，厲害，對不對？海南雞，我是一半廣州人，一半江西人，我們江西雞也可以。你知唔知附近有個史詩雞㗎？有冇聽過？四有雞，史詩雞，我知㗎啦，你知㗎啦，我知㗎係呢個幾好嘅。我錯啦！佢度最紅啦，而家變咗最紅佢哋咯喎！食飯，走，食飯，咪真係未食飯先，真係未食飯。今晚都係冇食。入到去有2個世界啊！呢度冇咁嘈雜，啲叔叔阿姨啱食。係喎3位，好，103。我可能會交位嘅喎，唔介意我哋影下嘢啊嘛。影啦，任影唔嬲嗱，1、2、3全部執翻。唔影嗰啲，全部執翻嚟啊！喂，hello，喂，你真係嚟咗喎，真係講錢嚟㗎。坐，我哋坐，嚟坐喺度，唔錯，裏邊美女。好，點菜點菜？試試雞，黑叉燒，糖燒汁油魚糖，醬爆牛心定，炒五花，辣椒豬皮，花生芽炒黃牛肉，蘿蔔燜牛腩暖身又暖胃，做個正鮑魚包，放雞精味精嘅，淋魚片食魚唔甩骨嘅，招牌豬腳撈飯好啊，主席。哦，好，我都唔知唯有係咁啦啲餸已經點完啦。啊，撈粉，佢哋撈粉真係成條北京路我知，即係揾唔翻嗰種係嘛？你剛才還有這個數出來，你還沒關注呢。呢塔吧？虎家皮，哎呀，這個字好小。老死佬啊！哦，對哦，嚟，打頭陣撈到風生水起。哇！有乜咁好話啫？喂，個特寫先，喂，撈粉啫喎，俾人哋笑死嘅，真係撈粉都喺度話你班人。失禮人。這個老粉是我鄉下純米磨的秘製醬油，加上純正花生油，再撒上1層芝麻。唔好食啊！你哋唔好食啊！佢頭先舉喺個風中嗰陣時，仲已經聞到好香味。空中嘅時候，呢個真係好香，佢誇張啲啫喎，但係呢個事實嚟嘅喎。但係點解你完全唔驚我哋幾個唔驚我哋呃你？你照過嚟食飯？係啊，我覺得你哋好有信譽感，睇落去可以信㗎。點樣睇得出一個人有冇信譽感？面上，面上你又識？邊個有信譽感啲先？唔係好坦白，真係好坦白。呢位，走。呢個係我哋史詩雞最正宗嘅食法。係。先將我哋嘅秘製豉油，第一個關公巡城。關公巡城。哇！你睇下呢啲。哇！呢個定係米奇林跟住搭起一個韓信點兵2選1嘅點蜆芥，淋咗豉油再淋蜆芥 ，feel 咧就更上一層樓。蜆芥係成隻史詩嘅靈魂，好起快砌佢。關公拜觀音，呂布拜貂蟬，係冇。你可以兩種試一下，先試呢個，叔叔臭臭㗎。呢個最好嘅。我哋都係點？我們吃的話呢，我們不點那個，我們點這個。薑葱又係。我隻雞爽啊！哇，唔係講笑嗱，哇，真係好食喎！人都好爽口啊！係好爽口。你知唔知史詩雞嘅歷史先？阿願聞其詳啊！唔係個好窮酸嘅小子，就中意咗一間師範學院裏邊嘅一個女仔，咁佢就想日日都見佢，咁然之後你喺個學院旁邊嗰條路度咧，就擺一個檔口就賣雞嘅，佢好花心思，整到啲雞鬼死咁好食，咁個雞就出咗名啦。因為咧嗰個學院隔離嗰條路咧就叫史詩路，所以咁出名嘅雞咧就叫史詩雞啦。喂，俾啲掌聲可愛。佢同我喺網上查嘅資料係一模一樣，一字不漏啊！其實話俾你知咧，呢邊咧以前啊係好有嗰個咧，即係書香嘅嗰種嘅氣息嘅。呢邊咧其實就係越秀書院嘅舊址一帶。你話每一種嘢佢係咪特別香？老廣州老媽子的味道。哇！全都是汁啊！一層皮一層豆，一層皮一層瘦，真正嘅土豬五花肉，食咗係唔會肥嘅。佢已經食緊叉燒啦，佢食緊叉燒啊！看到好香，吃，嚟吃。佢肥瘦相間嘅仲要係。喐佢。好食啊！哇，好食到個樣。好食到佢嘅標粵語啊！我覺得
個肥瘦相間，估唔到啲肥油咧係咁香啊！或者你個小骨匿喺後邊嚟食，可能是3-4塊，其實差不多。把呢個叉燒整。佢有啲骨膠原嗰啲感覺啊，係咪啊？哇！喺然之後攞出嚟嘅。你吃了第3-4塊。你知唔知佢食呢嚿咁嘅叉燒食咗大4嚿啊？你可以 smell the delicious 啊！哇！你同學們，你們不是達子，就是今天剛認識的。你信任他，他信任我們，你就信任我們。因為我覺得你們面相很好，像在善良。夾菜，你要喝什麼？要喝啤酒。好會誇人哦！真的不要客氣，要不整個營養快線什麼的。哇！如何皮的？上山手打牛。哇！呢個真係要話喎。廣州嘅味道啊！一定要拿呢個桂花結州，係牛丸嘅天花板嚟㗎。除咗牛肉、馬蹄粉同埋嗰個陳皮，就冇其他嘢啦。 OK 係跟住實料自己打㗎。你用手攞起個牛丸 OK 我攞個拳頭過去對比，好唔好？嚟，你用手攞起個牛丸，我攞個牛整佢對比。你跟咗嘛？我舉到，你不舉是吧？我舉到，你是不舉，我舉到。我得拳頭比我還大。你的拳頭就剛剛好了，就剛剛好一個牛肉丸。呢個係咩叫牛肉丸啊？呢個叫做拳頭牛肉丸。好飽啊，好大嚿啊！哇，好有以前細個飲早茶嗰種感覺，傳統嘅味道。其實未得以前飲茶，我哋其實係要戒開佢食。你好似妹妹咁啊，係啊，要戒開佢食。佢叻啊，佢叻啊，佢叻啊，佢知啊，佢點知得？哇，經典啊，妹！哇！給我留點。標胡塊，各位第5嚿，第6塊啦，第6嚿叉燒啦，我頭先兜咗一嚿。叉燒之王。哇！真係。喂，你部手機有幾大內存啊？可唔可以記錄低你從細到大每一個開心嘅瞬間啊？人生長河，如何遇到咁多有趣嘅人，聽過咁多感動嘅故仔，你係咪真係確認你每一個都記得清啊？嗰個因為自己可以多啲見傾慕嘅女仔而擺攤做史詩雞嘅窮酸小子，周末仲有充沛精力陪你玩 cosplay 嘅爸爸，因為有共同興趣一見如故嘅小姊妹，仲有素不相識但係會關心你食咗飯未嘅哥哥姐姐。我相信唯有味道先係容量最大嘅內存，即使往後有新嘅朋友、新嘅體驗，令你對往事模糊記憶，當你往後再次品嘗到呢種味道5個唔相識嘅人食咗一餐飯，係咪都 say 個 bye 先？淨係同你係唔識嘅啫，我哋都好熟嘅。你好多嘢講。你一定會馬上記起嗰啲有趣嘅人同埋開心嘅事。